沙地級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我嚟到曼谷嘅第22日，咁我哋今日咧有少少特別啊。點解咧？就係其實今日咧 Johnny 就約咗朋友嘅。咁我而家早到咗30分鐘嘅時間啦。咁喺呢段期間咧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行行望一望呢個嘅地方啦。咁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夜晚啊，俾人哋嚟休息同埋玩嘅地方啦。由於咧係因為朋友嘅介紹啦，咁所以變到 Johnny 咧冇乜進行資料搜集，我只能夠有乜嘢就俾大家睇咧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情侶，我覺得咧嚟玩嘅地方啦。咁我上下氣氛幾好啊。雖然而家只不過係晏晝嘅準備4點鐘嘅時間，咁就我睇下今日我會拍到啲咩畫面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咧今日有少少特別，其實我有少少擔心，唔知會唔會俾人放飛機嘅。咁應該唔會嘅今次。咁我哋繼續行住先啦。你見到咧呢度咧有好多嘢食同埋好多嘢買啦。因為啱啱 Johnny 其實都係剛剛嘅到埗，咁所以變相咧好多嘢我都係同大家一樣都係摸索緊啊。咁啱啱喺門外邊咧，我有見到個摩天輪嘅。咁頭先我都幾驚嚟錯地方，再問清楚人哋係咪呢個地方咧？咁人哋話係啦。咁我哋所以咧就而家就喺呢個空檔嘅時間入邊，就等我帶住個相機嚟，令到你哋可以參觀到呢一帶嘅景觀。咁如果呢條片咧最後咧個程度係好充實嘅話咧，就證明 Johnny 俾人放飛機啦。咁如果呢條片呈現到咧唔係咁充實嘅話咧，咁就應該 Johnny 今日咧就係成功同朋友見面。係咪拉曼白橋啊？唔怪之 Johnny 啱啱喺酒店嘅時候咧問人哋啦，確定呢個地方，咁佢就同我講啦，閉呢個嘅柏林白啦。咁我嚟到，哇！跟住再同司機做下個簡單嘅看圖講故事啦。咁司機就即刻帶咗我嚟呢個嘅位置啦。咁感覺上咧呢度就食嘅嘢咧，即係唔缺嘅呢度。咁個氣氛咧，當然要去到夜晚先有個好有效嘅感覺，因為夜晚咧燈飾啊各方面都開咗嘅時候咧，都係有一個好好嘅感覺嘅。咁今日係 Johnny 喺曼谷嘅第22日啦，我都希望今趟嘅旅程會完美啊！咁你見到大家都準備㗎啦，哇！我估唔到咧，佢呢度咧都有啲動物賣喎，真係唔缺㗎喎。你喺曼谷咧，哇！豬啦、兔仔啦、鸚鵡啦、倉鼠都有，哇！呢啲係咪巴西龜啊？蛇都有條。蟹啊！我哋可能揾機會試下佢咯，10匹㗎，10匹咁平。因為 Johnny 過到嚟呢邊咧，我都冇食過蟹添。但係實不相瞞，我琴晚自己嘅活動之後咧，今日其實個肚唔係咁舒服㗎。咁我希望唔好影響我哋嘅發揮啊！咁呢個位置啊，哇！如果今晚要我玩，我都唔知點算，因為Johnny。因為其實唔係咁坐到啲機動遊戲，咁摩天輪梗係冇問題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嚟呢個賣點嚟㗎，同朋友。咁希望佢真係到啊！我有啲驚俾人放飛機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暫時都仲喺個外圍度參觀住嘅。睇到呢度咧一帶咧都真係沿住嗰個橋邊有好多嘅攤檔啊。雖然咧依家咧係日頭咯，但係個氣氛咧已經係少少感覺到㗎啦。